好，各位中三嘅同學，大家好啊！咁啊，歡迎嚟到咧呢一個 BAFS 嘅簡介啦。咁喺呢條片咧，我就會講一講究竟BAFS 其實係讀咩㗎？又或者其實各位同學你究竟適唔適合讀 BAFS 咧？咁首先咧，我就講下咧，其實 BAFS 呢一科咧，究竟係讀啲咩嘅咧？咁其實 BAFS 咧係呢四個字母咧，其實代表唔同嘅嘢嘅。咁其實 B 啦係講緊 business 啦，咁其實我哋就會讀一啲企業有關嘅嘢啦，可能讀一啲香港嘅營商環境、香港嘅經濟究竟有啲咩特別啊，有啲咩特點啊等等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其實佔我哋成個 DSE 咧最長嘅範圍啦，佔我哋教書嘅時間最多咧，其實就係 A 啦。咁 A 咧就係 accounting 嘅意思，咁就係我哋會係要做一啲會計嘅工作啦，就係要可能開啲 T account 啊，去計數啊，例如可能咧去計一間公司咧究竟今年嘅業績如何啊，賺錢啊定係蝕錢等等啦。咁然之後咧 F 咧其實叫做 finance 啦，咁就係會讀一啲同財務有關嘅嘢，咁可能就同股票有關啊，同錢銀有關，可能同借錢有關嘅嘢咧，都係 F 嗰度會教到嘅 finance 嗰度會教到嘅。咁 S 係其實 stand for studies 嘅啫，咁就係概論嘅意思啦，咁樣。咁然之後咧喺我哋而家下邊呢一 part 咧就會再 detail 少少去睇下 BAF 呢三個英文字母究竟係會讀啲乜嘢啦。咁 B 啦 business 啦，咁就係企業方面嘅嘢咧。咁其實我哋就會讀到呢6個 chapter 嘅。咁我就唔會逐個 chapter 咁講啦。咁就可能例如啦，就會係我哋會讀下香港嘅營商環境，例如可能係我哋香港咧會比較專注於咧係從事服務業嘅咁樣，其他一啲香港經濟嘅特徵啦，都會喺呢一課嗰度講到嘅。另外咧就係企業擁有權嘅類型啦。咁其實一個企業咧係可以以唔同嘅方式去擁有嘅，包括係一個人嘅企業啦，可能我哋就會叫獨資啦。咁如果係兩個人或者兩個或以上嘅老闆夾份一齊開一間公司咧，咁其實我哋就會叫合夥啦。咁或者如果有一啲公司你係諗住去上市咧，令到你可以去發行股票嘅話咧，咁我哋咧嗰啲就會叫做有限公司等等。咁唔同企業擁有權嘅類型咧，都會有唔同嘅優點同缺點嘅。咁喺呢一課我哋都會提及到啦，咁樣。咁企業咧就大致上就講到呢一個位置啦。咁如果有興趣嘅同學咧，就可以去睇下我哋個 taste program 啦。咁另外咧，佔我哋教書時間最長咧，同埋考嘅部分最多咧，就會係會計呢一部分啦。咁喺會計咧，其實最主要咧係真係計數嘅。咁就成份卷2啦，我哋 BAFS 咧會分卷1同卷2嘅。咁成份卷2咧都係考會計嘅。咁全部都係計數嘅嘢啦。我哋可能咧就會計下一個獨資企業，即係一個人嘅企業啦，一個老闆嘅企業嘅會計究竟係點樣做佢盤數出嚟嘅咧？係點樣去 mark 佢嘅一啲即係佢啲收益啊，或者佢啲費用會點樣去 mark 咧，從而點樣去計到嗰間公司嘅淨利出嚟咧，等等啦。咁又或者咧，如果間公司係多過一個老闆嘅時候咧，係合夥嘅時候咧，就會唔同嘅表達方法嘅喎。我哋嗰個做數嘅方式亦都會唔一樣。咁又或者係去到有限公司嘅時候，個公司咧係會發行股票或者債券嘅時候咧，咁佢記錄嘅方式亦都會唔同啦。咁我哋咧喺呢一度咧，其實就可能會 spend 咗大約係一年半嘅時間咧，其實都會去學呢一個會計部分嘅。咁第3 part 咧就係 F 啦 ，finance 啦 ，finance 係講緊財務概論。咁其實咧 finance 財務概論同埋企業呢兩個部分咧，其實都係卷1嘅部分嚟嘅。企業啦同埋財務概論咧，呢兩 part 咧，其實我哋大約咧用1個學期嘅時間就會教晒㗎啦。剩餘嘅時間咧，其實都會係返會計嗰度嘅。咁企業同埋財務概論咧就喺卷1嗰度考嘅。咁財務概論大致上咧，其實就可能會講到一啲借錢有啲乜嘢嘅方法去借錢㗎咁樣啦。又或者係我哋咧個人理財或者投資呢個位置，我哋會講到一啲強積金嘅嘢嘅。又或者係唔同嘅
時間入邊啦，人喺唔同嘅階段，究竟佢有啲乜嘢嘅理財需要咧？佢有啲咩財務嘅需要咧？等等啦。第四啦，呢個位置咧，第四個 chapter 我哋都會學到究竟唔同嘅因素點樣會影響公司股價嘅走勢，有啲咩因素會影響公司嘅股票價格咧？等等。咁喺呢一個位置我哋都會講到嘅。好啦，咁啱啱咧就講咗，其實呢一科咧大致上其實學啲乜嘢啦。咁同學咧接住落嚟咧，其實你就要考慮一下咧，其實你嘅能力啦同埋興趣啦，或者你將來諗住去做啲咩咧，咁其實你適唔適合讀 BAFS 咧咁樣。咁所以第一個咧，你應該要問自己嘅問題咧，就係其實咧你對於數學嘅基本掌握能力咧，你有冇咧咁樣？因為其實咧，我哋都有成1年半嘅時間咧，都係會做會計嘅部分。咁咧，會計其實就好似計數咁樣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同學你係好怕數字嘅話咧，咁可能咧 BAFS 就唔係咁適合你啦。另外咧就係咧同學究竟你日常生活啦，有冇曾經諗過去創業啊？有冇諗過可能你將來咧會成為老闆咧？你會有啲咩 business idea 咧？咁樣，如果咧你其實都曾經有諗過咧，你將來會成為企業家，你將來會創業嘅話咧，咁其實你都好有商業頭腦㗎喎。咁可能咧 BAFS 咧都會係適合你去讀嘅。咁另外啦，如果你唔係諗住做老闆，但係其實你大學畢業之後咧，其實你都會諗住去從事一啲商業世界嘅工作嘅話咧，咁其實你都係適合會讀 BAFS 㗎。最後一個問題啦，就係咧，我哋中三嘅下學期咧，其實係會讀 BAFS 嘅。咁咧，各位中三嘅同學咧，你哋遲啲都會有機會感受一下 BAFS 究竟係讀啲乜嘢。咁你就要問下自己啦，究竟咧你成個中三嘅 Business Studies 嘅下學期咧，究竟你 enjoy 先？如果你覺得好悶嘅話，咁其實 BAFS 咧就唔係好適合你啦。咁你哋話其實我都覺得 BAFS 好有興趣喎，咁其實你中四咧就可以係選擇 BAFS 啦。咁睇咗興趣之後咧，其實都要考慮埋自己嘅能力㗎。咁啊，啱啱都有講過咧，就係話其實最緊要同學咧就係唔好怕數字啦。如果係驚數學嘅同學，可能咧 BAFS 真係唔係咁適合你啦。另外咧，卷一嗰部分咧係讀企業啊同埋財務概論嘅部分咧，我哋咧就會係有要寫短答題嘅部分㗎，都會有文字題嘅。咁所以同學都要具有基本嘅書寫能力。咁所以其實 BAFS 咧都唔係淨係計數嘅。然之後咧就要考慮埋前途啦，咁咧就要諗下可能同學仔將來大學畢業諗住去做啲乜嘢啦。如果咧同學係諗住遲啲係可能喺銀行嗰度工作啦，做 banker 嘅，又或者係做會計師嘅，又或者可能係從事一啲金融行業嘅嘢咧，咁其實讀 BAFS 咧都好適合你嘅。又或者咧，各位同學，如果你哋喺大學選科嘅時候咧，你哋係想讀商科啦，讀 BBA 嘅話咧，咁其實如果你哋揀 BAFS 咧，可能喺某啲大學嗰度咧都會對於你將來升學咧係有加成嗰個分數嘅。咁最後啦，咁就講到公開考試嘅要求啦。咁我哋 BAFS 咧、DSE 咧，其實就會考2份卷嘅。咁啊，卷一咧就主要咧文字題啦，同埋 MC 嘅佔多。咁啊，比較係好少去計數嘅。咁卷一咧，其實就係佔25%啦。一共咧就係有24條咧同企業或者係同財務有關嘅 MC， 3條 short cut 咁都係同企業同財務有關嘅。咁啊 total 咧卷一係考1個鐘，咁卷一咧就唔會考到會計部分嘅。咁卷二咧咁就佔75%咧，就全部都係考會計嘅部分啦。咁咧就會分 section A、B、C 啦咁樣。咁咧一共全部都係會計嘅題目嚟㗎啦。咁一共咧就考2個半鐘嘅。咁所以你會見到咧，其實會計咧係佔咗7成半㗎。咁咧，其實對於而家嘅中三同學咧，你讀 BAFS 咧都會有個優勢嘅，因為咧其實 BAFS 呢一科咧喺2025年開始咧，其實佢就簡化咗個課程好多，喺有啲好難嘅課題上面咧，其實都 cut 晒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同學都可以係一個優勢啦，去選擇去考慮去讀 BAFS 嘅。另外就係咧，我哋呢一科咧係冇 SVA 嘅咁樣啦。咁
咁大致上咧，呢個 BFS 嘅簡介咧就去到咁多啦。咁如果同學有疑問嘅話咧，咁就可以咧嚟1001咧嗰度揾我。咁我係 Miss Low 啦。好啦，咁呢條片就去到咁多啦，再見。